哇，一聞個味 ，This is on another level。呢個我強烈推薦你買嚟試下，食完翻唔到轉頭啊！大家好，我係盧蘇。上個禮拜咧，我喺度碌緊 social media 嘅時候咧，俾我見到咧華苑咧出咗款新嘅蛋卷喎。我淨係見到個名咧已經非常之吸引啦，叫做爆漿芝麻醬蛋卷喎。咁作為蛋卷控嘅我咧，梗係要買翻嚟同大家開箱試一試佢啦。咁我喺網上面咧就揾咗幾間鋪頭咧，發現咧暫時淨係得惠康有得賣啫。咁原來除咗之前個 post 話嗰個爆漿芝麻醬蛋卷之外咧，仲有另外兩款新嘅口味嘅喎。其中一隻就係呢個華苑承德清源嘅金蛋卷，另外呢隻咧就係 crossover 君香嘅芝麻蛋卷。跟住我撳下撳下咧，俾我發現到咧，原來而家想喺惠康買嘢咧，直接喺 YUU 裏面個 app 落單就 OK 噶啦。咁樣感覺上好似方便咗啊！終於到手啦，咁我就即刻揾埋阿茄汁咧，同我一齊試下味。另外 for your reference 咧，呢款芝麻蛋卷同我哋最期待嘅爆漿芝麻醬蛋卷，係華苑同埋深水埗嘅一家老字號餅店君香一齊推出噶。好啦，等我哋試咗呢個原味先。哇！一掀開咗個蓋咧，嗰陣蛋香味咧即刻湧晒出嚟啊！咁啊，茄汁咧二話不說咧，即刻掹咗條嚟試下。入口咧個味道咧係非常之均勻噶，個蛋味都幾出下，而又唔係咁甜，同埋幾鬆脆 ，overall 唔錯。咁我同阿茄汁咧都幾中意。第二款咧，我哋就試咗呢個芝麻味啊。呢款都係一樣，一打開咗個蓋咧就可以聞到芝麻嘅香味啊。同埋唔係講笑，個芝麻味真係幾香。哇！你聽唔聽到咬落去嗰個鬆脆聲啊？呢個咧係比起上一款咧係再鬆化啲噶。另外佢嘅芝麻味咧就真係幾 dope 啊！好香芝麻味。好啦，終於到萬眾期待呢個爆漿芝麻醬蛋卷啦！一盒裏面咧咁就有4小包噶，每包裏面有6條。咁呢個咧係短身啲嘅。哇！一聞個味 ，This is on another level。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之了啊！裏面充滿住呢個芝麻醬啊，非常之濃郁嘅味道。哇！如果你中意食黑芝麻嘅味道，呢個我強烈推薦你買嚟試下，食完翻唔到轉頭啊！食完第一條之後，我哋都忍唔住攞多條嚟食啊！好啦，今集係咁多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